欣宜扮上海婆，唔敢同肥姐比。邵氏同無線開拍嘅新戲《72家租客》，尋日喺電視城搞開鏡拜神。部戲以當年嘅72家房客做藍本，學友仲學陸叔帶領一班演員影合照，咁巴閉，片酬應該都好高咯噃。冇啊！我啲都係照舊咯，照舊都唔平㗎咯。夠價，收夠價。照舊都好耐㗎咯，好耐以前㗎咯。你知而家美金貶值到點㗎啦，係咪先？喺戲度爭贏智慧娶靚靚，仲生埋 Bosco 同鐘嘉欣添。欣宜就扮演媽咪沈殿霞當年做上海婆嘅角色。即係我嗰一下又開心又興奮，但係亦都有少少失落，好忐忑咯。即係唔知道係一件好事定係一件唔好事，因為其實無論點都好，我媽咪只有一個沈殿霞，即係冇人可以代替到佢，我亦都唔想代替佢。齋睇到咁似，仲話抄足肥姐當年嘅演繹啊！